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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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！做 Santa 咁大件事。Several days later. 好啦，準備好做扎扎未啊？新嚟嘅朋友咧可以叫我做事頭婆。今日嘅版道消息咧，我就會講一講41單選拔公佈咗之後嘅一啲感想啦，同埋一啲我回應下你哋嘅 comments 啦。然後咧可能就講多少少最近一啲新嘅新聞啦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因為今次噔噔噔噔，池田做 Santa， 哇！我俾大家睇下公佈嘅時候咧，睇到第2行咧，我已經 feel 到池田要 Santa 啦。唔通真係池田？唔得，冇着衫。再一次恭喜我嘅推啦，池田英沙做咗41單嘅 Santa 啦。咁為咗隆重其事咧，大家見到咧，我已經花咗幾日時間咧，係搬過間房嘅執過嚟，咁就將一啲我都幾喜歡嘅周邊咧，就掛出嚟啦。咁樣係啦，就冇擺好多出嚟，冇擺晒出嚟，即係好似我嗰條之前開福袋嗰條毛巾啦，同埋嗰個諾玻璃即係嗰支旗咧，我都冇攞出嚟嘅，要配合翻池田嘅美感啊，咁所以我都唔想太過 over 嘅，咁所以咧，總之就好開心啦。雖然之前有條片都講過啦，但係你哋唔好再入坑推池田啦。我知道去41單做 Santa 會好吸引，但係唔好再入坑做推池田啦。佢啲周邊已經貴到嗨嗨啦，我唔想再直炒價啦。言歸正傳先，除咗恭喜池田做咗5期第3位 Santa 啦，呢個再講啦，呢5期爭霸戰嘅呢一樣嘢，我哋遲啲再開條片講啦。恭喜林王啦，同埋田村啦入咗選拔啦，仲有 Nana 入咗選拔啦。將岡本咧放咗落去 Under 呢個操作咧，有啲意外嘅，因為咁樣雖然令到我嘅推測好似全部都錯晒咁樣，我仲記得啲 comment 話我登到傻，我覺得幾好笑。但係我想講500成想去做護法咧，我又唔係覺得意料之外。我係反而見到佢即係營運啦，特登將 Sakura 即係 Endo Sakura 同埋500成擺埋一齊做雙塔，將池田做 Santa 啊！同埋我覺得值得加去嘅咧，就係營運終於冇咁執着呢一個對位嘅問題啊！其實一早就應該咁，但我見到跡象嘅，其實之前都已經有開始打散啲期別去即係對位嘅，咁但係可能都係試緊啦。今次就大膽好多啊 ，which 我係 appreciate 嘅。今次呢個大膽嘅做法咧，純粹係講對位啫，因為擺池田做 Santa 係唔關大唔大膽事嘅，佢 deserve 嘅。咁我見到有 comment 問點解我就係池田推，好似對佢冇乜信心咁。嗱，就係咁嘅。你要知道5期本身係一個非常之怪物級嘅級別嚟嘅，好多人都好適合想去做 Santa， 而且即係 so far 以嚟嘅曲風咧，我真係見唔到池田點樣做 Santa。但係今次咧，佢公佈咗呢個選拔名單嘅時候，順便公佈埋呢個歌名咧，我真係即刻起晒雞皮，即刻起晒雞皮！即係喺我心目中乃木坂嘅歌曲咧，係有一種 style 喺入邊嘅。然後咁啱嗰幾首咧，都係西野七瀨做 Santa。見到個歌名，我讀一次俾大家睇，呢都幾長。最後に階段を駆け上がったのはいつか。中文咧照譯咧就會係你最後一次跑上樓梯嘅時候係幾時啊？哇！上行版，哇！嗰個感覺回來，嗰個感覺要講普通話，好誇張，係真係起雞皮啊！聽到就覺得哇，係乃木坂嘅歌啊，終於唔係wow wow yeah yeah 咁樣啦。雖然 wow wow yeah 都冇問題嘅 ，Q Q 嘅偶像歌曲我都好喜歡嘅。嗱，我而家咧對呢首歌咧係極度有期待，我都警告營運你哋唔好亂嚟啊！一嚟池田做 Santa， 二嚟你哋寫到個歌名咁，你哋千祈唔好亂嚟，跟住最後又係wow wow yeah 咧，我又唔想退坑，但係我就退坑㗎啦，就嚟，唉，好激動啊！我覺得對上一次有呢種感覺咧，就已經係 Monopoly， 但係 Monopoly 就係出咗歌名啦，因為 Monopoly 本身係一個都幾強硬嘅英文字啦，即係壟斷啦。然後佢出嗰個封面圖又有啲型棍，我以為係第2首 Influencer， 點知希望營運唔好再整鬼我哋呢班 fans， 唔好再俾假希望我哋啦，岡本放咗落去Under 咧，搞到好似我估錯晒啲嘢，但係佢擺落去 Under 做 Santa 咧，
我覺得咧係有啲意思嘅。如果佢將跟500成嗰個套路過，其實下一期就而家乃木坂有少少似係想將 Under 咧打造做另一個選拔組嘅狀態。咁當然選拔組就係選拔組啦，如果唔係就冇意思啦。咁但係選拔組就係向 public 去對外公開宣揚乃木坂係一個咩團隊嘅話咧，我覺得 Under 嘅功用咧可能營運啊，我估㗎咋，就想向翻反向少少，即係等大家都可以即係發掘下，咦我哋其他隊員都好好㗎噃咁樣，再多啲同飯多啲接觸，咁佢少少拉翻近啲嗰個距離，就唔好好似以前 Under 咧，仲有種即係又唔可以話二排軍，但係即係有種係佢哋平時冇乜機會，所以都俾個平台佢哋跳下舞咁樣啫。以前係會有呢種感覺，而家咧就覺得佢哋係即係叻嘅人都會擺入去嘅。總之其實我哋 Under 嘅 live 咧都係好睇嘅，嗰個風格啊個氣氛咧同睇選拔組係唔同嘅。咁就建議大家去接觸，即係啱啱畢咗業嘅 Kuboshi 啲九部咧都講咗句就係佢其實都係 Under 入坑嘅。雖然我就唔係，我係綜藝入坑咁，但係我覺得營運睇到嗰個魅力喺邊，佢哋想做好佢。另外就係6期全部入晒 Under，我覺得係因為要打造呢一個效果啦，咁同埋都係未得咯，唔可以上選拔住咯。啱啱出咗公示中咧，阿大月咧就跳繩嘅時候就喊豬啦。我覺得佢真係好犀利，即係作為女人咧。真係唔想同佢做 friend 嘅，唔係討厭佢，但係會覺得如果以綜藝嘅角度咧，係攞到好多鏡頭咧，係極度羨慕、極度妒忌啊。anyways，唔係講緊佢啊，咁就6期入晒去就 Under 啦，咁都好合理啦。講緊仲有6期有個未翻嚟嘅喎，咁所以就基本上係冇可能咁快俾佢哋爬上去選拔住，仲未計5期係一個怪物級別嚟啊！即係呢個5期根本上冚唪唥人。有11個，有10個都可以做 centre， 第11個阿二都係已經出邊打緊江山㗎，已經唔同你哋爭啦，唔擺6期上嚟住，即係都唔關合唔合流啊嗰啲事，我都係覺得好合理。既然係咁，我都唔擺上去，費事啲人呷醋啊，又話深月同埋始田做咗 centre， 一定係 keep 住喺選拔啦 ，nope，sorry，nope， 咁啊等大家努力下啦。咁因為咧，如果我再繼續講落去啦，咁條片就會好長又好難剪啦。而家呢個痛房啦，就係整咗呢個係12 birthday live 嘅推巾啦，跟住13 birthday live 嘅 T-shirt 啦。然後下一個 topic 我想講嘅咧就係 birthday live， 大家記得買飛。因為都幾肯定每集要畢業。之前好耐年頭咧有一個係話咩內部文件流出話5月會 birthday live， 咁似乎 so far 由年頭到5月咧 so far 公佈嘅一啲資訊咧，嗰個泄密文件都非常準確啦。咁所以預計嘅話咧都幾肯定係畢業㗎啦。雖然我見到個 comment 話梅澤講過話佢唔會咁快畢業住啫。喂，佢話唔會咁快啫。一嚟我覺得女人講嘅嘢唔好信啦，同埋我覺得小吉即係副隊長咧，佢係屬於嗰啲你俾佢落場佢就搞得掂嘅人嚟嘅，所以而家調翻轉，佢喺梅澤帶住咧，我反而佢覺得佢有少少放唔開手嘅感覺，即係我覺得佢係呢一類人，因為我覺得我都係嗰類人嚟嘅，即係如果你帶住我咧，我有你喺度睇住咧，我會有顧忌，咁所以我覺得梅澤應該都知嘅，咁所以佢嚟緊可能就 birthday live 完咗之後咧就畢業㗎啦，其實差在未公佈嘅啫，亦都希望佢留耐啲嘅，但係啱啱嚟做咗幾日嘅 live 嘅，即係 album 嘅 live 嘅，我想講即係梅澤就首歌都眼濕濕咁樣，跟住卡奇同埋 Sakura 又係幾首歌又係眼濕濕咁樣，其實最緊要應該睇下6期嗰個鈴木，如果佢咧眼腫腫頭耷耷咧，咁就應該都10拿9穩係陪阿梅澤要畢業㗎啦，但係都希望佢留耐啲嘅，始終3期都得翻幾個人。咁係未買到飛之前，我都唔會買機票㗎啦，唔會再中伏。因為上年咧就諗住 birthday live 2月可以去睇，點知買咗飛之後你去到冇得睇，不特止咧仲病咗。咁呢個 backdrop 整好咗啦，同埋陳池田仲喺 centre 嘅時候就出多啲片先，因為嚟緊4月我本身諗住做呢個布丁狗特輯嘅，因為布丁狗有30週年 ，Pokemon 有30週年 ，Eva 有30週年，邊做到咁多嘢唔剪片都唔得閒睇咁多嘢好頭痛啊！作為一個宅宅，但係好幸福咯！我想講喺呢個年代做宅宅真係超開心，見證住池田做 centre。嗱，我有諗過咧要唔要回應一啲有趣 comment 嘅，咁所以今次試一試啦，就係
如果你哋有啲咩想我喺版島消息嗰度講嘅話，啲咩 topic 想我 specific 講嘅話咧，就喺下邊嗰度留言啦。咁啊，再一次恭喜池田做 centre 啦，恭喜 Hina 做呢一個 under centre 啦，恭喜500成入咗呢一個護法位啦，恭喜阿林王做呢一個入咗選拔啦。跟住喂咁樣恭喜落去咧，就天光都講唔完㗎啦。咁你哋可以話俾我知，你哋有冇人都係推池田啦？然後都好開心啊！我都係好開心啊！而家係呢個2026年嘅2月24號嘅日子度，即係準備翻工之前，我錄咗呢條片啊，真係 very happy，very happy。咁如果你哋對二次元或者宅文化呢類型嘅題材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 subscribe 事頭婆 channel 啦。我哋要翻工啊，唔係冇錢買飛機票去睇池田啊 ，birthday live 啊，可以睇佢 centre 做 live 啊。我都冇睇過佢之前5期谷做 centre 嗰首歌係 live 啊。